咦，奶爸奶媽入咗嚟喎，又係清場嘅時候啦。今日呢係打風嘅日子啊，天氣都有啲悶熱啊，所以呢，我同細佬都爬咗上樹上面吹吹風咁樣咯。哎呀，好悶熱啊！我都覺得有啲無聊啊！咦，係咪影緊我啊 ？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叫家姐啊，而家呢，多咗個新名㗎啦，我而家個名叫做嘉嘉，請大家多多指教啊！無聊咬下葉仔先，牙仔痕啊！咦，各位契爸契媽，1號風球都嚟探我哋家姐細佬，瑩瑩媽咪、樂樂爹哋，真係多謝晒你哋啦！影緊我啊，就擺 pose 俾你哋影啦，咁樣挨住好唔好啊？Q 唔 Q 啊？隻手搭上去，或者3、7分面啦。奶爸話我邊個角度都係咁靚女嘅，咁樣夾住個頭得唔得呢？或者我落嚟低少少俾你哋影，會唔會影得近啲，影得靚啲啊？我咁嘅角度側面都好靚㗎。咦，奶爸奶媽喺度做緊乜嘢呢？一陣會唔會同我玩呢？我最鍾意同奶爸奶媽玩㗎啦。咦，奶爸睇緊咩咁開心嘅？睇緊啲植物，又望下細佬，唔通細佬又做植物殺手？哎呀，細佬做植物殺手出晒名㗎啦，成日將啲植物連根拔起㗎。我就冇呢，我好乖㗎。你睇下奶爸一路睇一路咁開心嘅，唔知係睇緊植物，淨係睇緊瑩瑩媽咪啲便便呢？奶爸奶媽呢，平時入嚟收拾場地嘅時候呢，會換竹葉啦，換咗啲舊嘅竹葉收拾好佢，跟住就換啲新鮮嘅竹葉入嚟。有時呢，仲會睇下瑩瑩媽咪啲便便㗎。佢哋呢會攞起啲便便，跟住搣開佢，揸下佢，睇下裡面嘅成分啦，會竹葉多定竹菌多啦，水分多唔多啦，就可以判斷到瑩瑩媽咪身體健唔健康嘅啦，仲知道瑩瑩媽咪食咗啲乜嘢添啊！真係好犀利啊！我好似見到奶媽喎，係啊，係 Mandy 奶媽啊，好溫柔嘅手手啊！我最鍾意同 Mandy 奶媽玩㗎啦。Mandy 奶媽好溫柔咁望我，我好鍾意啊！我要同 Mandy 奶媽牽手手。我今日係咪好乖呢？我最鍾意同奶媽奶爸佢哋貼貼㗎啦，辛苦晒佢哋啦。哎呀，唔好意思，踢到 Mandy 奶媽啊！哎呀，我唔小心用我隻美腿長腿踢親 Mandy 奶媽啊！但係 Mandy 奶媽望住我仲係笑㗎。哎呀，雖然整到佢隻眼，但係奶媽都冇鬧我㗎，真係好有愛心啊！仲幫我檢查牙齒添，真係多謝奶爸奶媽嘅照顧，我同細佬呢先至可以健康成長。
快高長大。而家照顧我哋都有啲辛苦㗎，因為我哋越嚟越重啦，個體重呢，我諗都可能超過咗20公斤㗎啦，所以奶爸奶媽抱我哋嘅時候都有啲吃力嘅。照顧我同細佬，仲有瑩瑩媽咪同樂樂爹哋，都唔係一件易事㗎，真係幾辛苦㗎。喺呢度我要多謝奶爸奶媽嘅照顧，我哋會健康成長，快高長大，報答奶爸奶媽嘅照顧㗎啦。講講下都覺得有啲眼瞓啦，各位契爸契媽認得我靚啲啦，我個樣瞓覺嘅時候都好甜㗎。今日打風，話晏啲會落雨㗎，契爸契媽睇完我同細佬、瑩瑩媽咪，仲有樂樂爹哋，仲有安安哥哥同可可姐姐啊，跟住就要返屋企啦，小心啦，拜拜。